嘢，講咩啊？即係上嚟幫我見下我弟婦。你弟婦係咩狀況？即係我細路咧喺鎮上買咗房嘛。其實咧鎮上離我外家條村都唔係好遠。我媽咧就話喺屋企將村裏個屋拆咗重新建嘛，都比外邊買屋好嘅。外邊屋又貴又唔實惠，我媽又唔習慣。但係咧我弟婦佢就話一定要買喎。當時咧我弟婦生咗兩個女，一個8歲，一個6歲。咁8歲其實好多嘢都識㗎啦，係咪？之後咧，我媽嗰日咧煲湯，就嗌我大侄女1個鐘頭之後記得關煤氣。因為我媽咧雖然同我細路佢哋搬咗去鎮上住，但係我媽每日都返村裏頭同啲鄰居啊玩下牌啊，咁之後再返去煮飯㗎嘛。點知嗰日咧，我大侄女就冇關煤氣，然後喺房間同我啲細侄女瞓着咗。當時咧，我媽煲湯時間係中午1點半左右嘅時間咧。佢玩完牌返屋企咧，就5點半返到屋企，打開門就發現好大陣味咯喎，2個細路都瞓着咗喺房間嗌都唔醒。後尾我媽就好驚啦，樓上啲人返工落嚟咧就幫手叫咗白車，但係到醫院我細仔女就搶救唔過嚟啦，就當時就走咗啦。我大嗰個咧，大嘅咧就話係腦部缺氧，我媽都好內疚，我都攞咗1萬蚊俾我弟婦。我媽咧攞定你攞啊？我又攞咗，我媽又攞咗。我媽咧將幾年嘅存款幾萬蚊都攞咗俾我弟婦幫我大侄女醫病嘛。咁我依家大侄女咧就冇咩事，依家都16歲啦。咁呢件事咧，我媽一直都好內疚。但係我弟婦咧，佢都係將我媽即係趕返農村咗嘛，就唔同佢一齊住啦嘛。咁唔正確咩？咁樣？咁我媽都返咗農村住，依家我媽就係老咗啦，住咗幾次院，佢哋都唔去睇。佢哋依家咧就1個女，我媽就想嗌我細路再生1個嘛。咁我細路都想生嘅喎，但係我弟婦佢就唔願意生啊嘛。咁依家我媽都病咗中風咯，佢都唔返去睇。之後咧，我細路就話將我媽接到鎮上嗰度住，方便佢睇病嘛。佢又唔同意喎。佢話如果我細佬咁接我媽返去鎮上住咧，佢就開煤氣瓶，大家瞓喺嗰度。之後我媽一個人喺村嗰度，佢就因為中風，佢又即係大細便都自理唔到啦嘛。咁我自己有家庭，就幫唔到咁多，所以我問你咧，可唔可以幫我約佢上嚟調解一下？點調啊？即係嗌佢，一唔係就可唔可以嗌我俾我媽去同我細路一齊住啊？或者佢呢個朋友仔話你弟婦好偏激啊！呢兩隻蝴蝶，你嘅意思即係覺得你弟婦好偏激係咪啊，姐姐？嗱，咁呢個兩隻蝴蝶話佢弟婦好偏激，咁我問你點調解啊？呢個兩隻蝴蝶，不如你連上嚟啊！你俾啲見解人哋啊？點調啊？點調啊？兩隻蝴蝶咁細路走咗，我哋都唔想啦，係嘛？邊個都唔想發生咁嘅事啊！邊個都諗唔到噶嘛？兩隻蝴蝶，不如我連你上嚟啊？點調啊？你話俾我知點調啊？咁我弟婦係好偏激，咁多年都過去啦，都8年啦。咁大家都唔想啲事發生嘅，過咗去嘛，老人家又老咗係嘛？咁大家都唔想，咁點解你走去打牌啊？8歲嘅小朋友，點解你要關喺嗰度？點解你要煲湯啊？點解咧？咁8歲細路嗌佢關煤氣，應該係件唔係咩好細嘅事情，都嗌佢關，咁佢識關噶嘛？嗱，咁你要問下啦，呢個倒數第1咪係邊個嚟噶？喂，係你好，係你好。我想問下個姐姐啊，雖然8歲係好大個，但係你做大人嘅唔可以咁即係話唔可以話咁大意嘅，好似玩下玩下唔記得係好正常嘅呢樣嘢。佢係細路仔嚟㗎，你明白未啊？加上一個無論呢個你走咗細個侄女，無論邊一個人都唔會放得落，即係都唔會話原諒佢。咁呢件事都係意外嚟噶嘛？邊個都唔想發生咁嘅意外啊？係咪？咩嗌做意外咧？係你阿媽大意，你阿媽為咗去賭，為咗去砌長城，跟住咁樣佢都有自己嘅湯去做呢啲嘢，可以咁樣夠做咩？咁樣嗌帶咩小朋友啊？咁不如直接唔使帶啦。咁佢放假，我媽自己生活啊嘛，咁佢已經習慣翻。唔想發生嘅，依家就係主要就係話我媽依家老咗啦，咁呢個事情即係點解決，同我弟婦商量一下。點商量咧？咁其實我問你點商量咧？你自己有冇子女啊？即係我肯定有啊嘛，咁有子女，你啲子女係咪生勾勾啊？
係咯，咁你自己有仔有女嘅。如果你同你家婆相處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嘅啫。如果你同你家婆相處出現咁樣嘅問題，你個家婆走去打牌係咪？然之後咧有梅某氣中某毒，然之後咧啲煙到你個女係咁樣嘅，一個咧已經走咗去大煙通嘅，一個點樣啊？一個咧要花咁多錢去治療嘅，用一生去治癒嘅，咁你點算？我問你。咁意外嚟噶嘛？咁我媽都內疚咁多年咯。有啲人內疚就得噶啦咩，姐姐？倒數第一咪？咁都要嚟啦，係咪？唔係佢點啊？咁依家倒數第一咪？倒數第一咪？講唔到嘢係咪？倒數第一咪？講唔到嘢。我媽太偏激啦嘛，咁都出咗咁多錢啦，咁多錢啦，都攞咗出嚟俾佢治病係咪？倒數第一咪？你講唔到呢個嘢？是嘅。你話乜嘢啊？你講講。喂？喂，係你好，係你啊？你係評論嘅，講你自己嘅。我想講我自己嘅，我有一件事想問下你嘅意見。你不如等等啊，因為有人連開咪嘅，你等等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哦，咁你等等我啊，你講啊，姐姐。好。咁即係話我弟婦太偏激啦，咁我媽啲錢都攞晒俾佢去醫我大侄女啦嘛。咁條命咧，咁仲有條命咧，唔係話我哋醫就醫噶嘛，有啲意外咧，我哋係冇辦法原諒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咁老咗，咁佢都唔可能咁樣喺度嘛，係咪？係，小婉姐姐你好。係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如果俾你嘅，冇。你又講你自己嘅係咪？喂喂，唔係啊。咁做咩我上咗線嘅？你係連咗上嚟啊嘛？我以為你做評論員，我咪拉你上嚟咯。哦，你唔係噶嘛？唔係我放你落去，你可以講兩句嘅。唔去吓？點落去啊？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啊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有小遠，係你好啊，阿 Miss Jo。上邊個呢名姐姐啊？多謝你提起 BB。如果你咁講嘅呢個樣嘢係意外，但係咧點講咧？對你弟媳嚟講係呢一世都忘記唔到嘅，知唔知啊？你唯有解決嘅係咩咧？你同你細佬共同出錢去請個護工照顧你阿媽。你話叫你阿媽同你細佬、你弟媳同住屋同一個空檐下，係呢世都冇可能嘅事啊！你剛才講一句已經過咗8年啦，冇話8年啦，80年、800年都忘記唔到呢個傷痛。係佢係啊，依家都冇話強求佢一定話要去照顧，即係事情發生咗啦，係嘛？咁你點解要連你弟媳上嚟調解咧？調解乜柒啫？有冇調解？調解佢嘅拉女可唔可以翻到嚟？咁佢都咁個細路係仔嚟啊嘛，咁佢係咪要照顧佢媽咧？咁咪要同你細佬調息咯，同你弟媳調乜柒啫？吓！既然我剛才小蓮都講啦，如果係呢個你係，比如你嘅角色係你弟媳，你做唔做到好似你講嘅如何那樣這般？我媽都唔想噶嘛，我媽去打牌係佢嘅人生點，你講到下巴輕輕，你阿媽冇責任噶，你阿媽成年噶啦，你阿媽冇腦噶，你弟媳冇腦，你弟媳你侄女細個冇腦啫，你阿媽冇腦噶，你阿媽老生草啊，真係唔想屌柒你哋講嘢，即係你阿媽有人生，你阿媽有人生，依家你阿媽癱喺度中咗風啦，都係佢嘅人生，呢啲都係佢嘅命數，知唔知啊？係嘅命數，咁佢仔係咪都要理佢啫？即係你個仔係應該理嘅，咁咪睇下你個仔應該點樣處理咯？應該係你同你細佬商量係點處理，唔係同你弟媳調解，知唔知啊？呢個東莞天天話咧，弟婦咧係冇義務嘅，係冇義務嘅。加上咧，你有心去幫佢帶細蚊仔，但係帶到2個細蚊仔係點樣嘅咧？你係無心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為咗自己一己喜樂，你害咗一家人嘅一輩子啊！一輩子嘅傷痛點走出嚟啫？我問你啦。同你講話過咗8年喎，8年好長啊，80年都忘記唔到件事啊！咁我弟婦話佢，如果我媽接咗過去咧，佢就瞓喺嗰度開煤氣瓶，咁係咪好偏激啊？正常嘅喎，我都會喎，我唔係開煤氣瓶喎。如果係我會過去都咁多年啦，咁多年我同你講真明話啊，過咁多年都忘記唔到啦。你弟媳都係煤氣瓶，一同歸於盡啊！如果換着我啊，我首先會攞刀斬你阿媽先啊！死火，你唔好攞某刀斬某好啦，如果唔係佢 cut 咗你啊！咁我媽都係義務勞動嚟噶嘛，因為唔係義務勞動，我媽帶嘅係咪？係，你講得冇錯，係義務勞動。如果你冇承擔呢個，照顧佢就唔會有呢個問題。係啊，你就唔到，你就冇答應。你答應你要盡職盡責。你係成年人，你係阿嫲，你有咁嘅責任，知未？你冇接咗個責任，你自己工作唔完成，你就推咗個小朋友身上，話佢8歲可以做到咩？8歲啊，轉個頭就忘記咗啦。依家叫我話8歲啊，我覺得18歲啊，叫佢煲啲湯我都嚟識煲啊。你又叫佢8歲？嗱，我唔講你18歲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放唔放心先？一個8歲嘅小朋友，仲有一個6歲嘅小朋友喺我屋企，你放唔放心？放唔放心？放心去打一日啊！俾你會唔會咁樣去做啊？叫佢關火，然之後你自己走去打啤？你話俾我知啊！
如果你個媽翻到個地庫呢度咧，你嘅地庫只會憎你阿媽越憎越恨，越憎越嚟越深，一日比一日深，每一分鐘都係加深對佢嘅怨恨。然之後咧，你阿媽就好，唔係你阿媽一瓜就係你地庫瓜㗎，因為攬住成全家一齊瓜。我同你講，一輩子都唔能夠原諒㗎啦。有冇人結咗婚嘅？有冇人咧有小朋友？如果你個小朋友係即係大家嚟自嗰句有受傷害嘅，一直都好內疚啊！佢老人家都冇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一直喺香港。我個仔嗰時3歲，俾我家婆湊，我就上咗2樓啫，佢就攬咗佢5分鐘，佢都睇唔住。我個仔喺2樓碌落嚟，碌樓梯碌落嚟，所以嗰次之後我就唔會再翻我家婆度。嗱，呢個叫做疏忽照顧啊！同你講啊，好耐啦。啊，有啲月，不如咁樣啦，你試下將你個女咁樣樣，你8年之後先同你講呢句説話啦。我同你講，因為你冇經他人苦。係冇見他人善，真係冇經冇經他人苦。如果調轉係你個細路仔，你過唔過得去啊？你依家唯有做嘅，你講得幾輕鬆啊！8年就算咩得乜嘢啊？你係依家係好心急，阿媽咁嘅樣，你覺得兩頭唔就手，但係唯一嘅樣嘢咧，就唯有自己出啲錢，個細佬叫個細佬出啲錢，請個護工照顧你阿媽係唯一嘅出路。如果係咁，如果咁你都唔想出錢，我媽都唔想啊嘛。哎呀，你就係點解你媽唔想咁？點解你媽整個人哋咁？如果你仲係講呢句話咧，你阿媽唔想，你都唔覺得你阿媽係唔想造成咁嘅後果咧，你就上嚟話俾你冇乜可以解決㗎啦。唔係，嗱，我知道，你聽我講呢件事咧，我知道話大家都唔想係咪？大家都唔想，但係你要諗喎，你唔係話喺屋企中咗風，然之後救唔到關唔到火嘅喎，你就走去打啤喎，啱唔啱啊？咁依家我哋都唔係嗌我大夫去照顧。如果嗱呢個意外可以完全避免，嗱呢個意外完全可以避免，你阿媽唔會打到麻雀就唔會有咁嘅事。咁你完全可以避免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中咗風或者老咗梗，或者係心臟有問題，你走唔去關唔到個屏，咁咧係大家我可以接受你咁樣嘅行為係咪？咁我想問你，依家你講話接你阿媽過去睇病，係咪同你細佬同你弟媳住同一間屋定點？定係走附近租間屋俾佢住去睇病？多謝你金吉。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你明？即係嗌我媽去城鎮嗰度睇病方便啲。你聽人住啊？唔想問你。咁肯定係我細佬嗰度住啦，咁係你黐線嘅，你同佢都黐線嘅你。咁嗰個唔係你阿媽，嗰個係咪你媽嚟㗎？係。點解話嗰個係你細佬阿媽啊？你出翻嚟㗎？咁我嫁屌你老味真係，唔通仲翻我嗰度咩？咁佢嫁咁翻呢度，咁唔翻你翻邊度啊？你咁樣啦，姐姐。唔使你翻咯，唔使你理咯，你出啲錢引個護工照顧你阿媽喺出邊租間屋，帶佢去睇咯。你又唔想出錢，你又想管埋全部，你冇咁大嘅一文嗌你，一文嗌你細佬翻去鄉下同你媽住，唔得啦。咁你細佬翻自己照顧，係咪同佢唔得嘅一齊住嘅啫？做咩一齊住嘅啫？邊個阿媽唔可以同個女住㗎？邊個阿媽唔可以同外嫁女住㗎？大出把人。其實咁樣啦，我一個人住咯。其實咁樣啊。要你出錢請人咯，唔係啊，我媽都病咗好多年㗎啦。佢唔出錢㗎，Miss Show，唔出錢講咩啫？講。其實仲有一個好嘢就係送去老人院咧，又可以安養，大家夾啲錢啫嘛，姐姐，你一個月幾錢啫？一個月咧？好貴㗎，算完啦，佢嗰啲唔可以自理嘅老人院，嗰啲好貴㗎。點會貴咧？3-4千蚊係嘛？2-3千蚊啊？貴啦，對於唔可以自理嗰啲好佢過貴㗎。萬㗎。你以為老人院你想入就入啊？唔係想入就入，因為佢呢種情況，佢嗰個錢起碼要成過萬㗎，有啲要啊。佢邊度嘅姐姐？你哋邊度㗎？廣州就過萬嘅啫。你唔廣州，你都要6-7千蚊。同你講，因為你係唔可以自理，你係完全唔可以自理。咁如果咁樣嘅，不如你去治理啦，姐姐。嗱，你阿媽養到你咁大個，工資都唔高㗎，我鄉下喺邊度有養老院啫，我工資。咁你係咪有你邊度人？撫養父母嘅義務啊、責任啊？你係親生㗎。你邊度人啊，姐姐？我喺廣東鄉下㗎嘛，咁冇養老院。廣東你住晒啊？你邊度人？我睇睇就知啦。廣東都住晒佢。咁我工資先4000零蚊，扣埋保險先3000零蚊啫喎，我呢度真係冇又冇。咁與其係咁樣，你不如花啲時間行去照顧佢啦。你屋企你即係點講咧？你老公可以頂住噶嘛？頂幾年，等你老公老，即係等你阿媽度過咗百年歸老咯，你咪再回歸家庭咯。係，我都已經照顧我媽好多年啦，依家輪到我細佬照顧啦，係嘛？咁佢以前可以喐得啊嘛，佢而家唔喐得噶嘛，咁你咪告佢咯。明啊？我又要翻工，我又有自己仔女又要照顧，我又已經照顧咗好多年啦，唔係講我突然間就係咁樣抌俾我細佬嘅，係咪？咁你咪嗌你細佬照顧咯，你嗌你弟婦照顧得唔得？唔係揾你弟婦傾，依家我細佬就係接到鎮嗰度屋一齊住啊嘛，咁佢你個弟婦一定唔會俾嘅。10個女人啊，唔係100個女人，100個女人都唔願意，只不過你做女嘅，你自己係講得咁輕鬆啫。
咁我唔輕鬆喎，我都照顧咗幾年咯喎，係咪？照顧幾多年嗰個係你阿媽，你弟婦係冇咁你覺得唔義務應該嘅咩？去照顧嘅。養兒100歲，長憂99係啊，但係我依家我照顧咗好多年咯，咁輪到我細路啦，係咪？唔係啊，你咁咪我問個問題先，我問個問題先，你阿媽中風中咗幾年啊？中咗有5、6年咯。所以冇辦法㗎，你明你同你弟媳溝通係溝通唔到㗎，冇人啲細都冇人原諒㗎，任何人都做唔到㗎。我睇下你細佬有冇良知，會唔會過咗就過咗去，呢個係個養大佢阿媽，就俾啲錢去出邊揾人照顧，兩姐弟大家出啲錢揾人照顧。你叫佢一個人做仔照顧咧係冇可能嘅，亦冇可能，因為人哋生勾勾個女唔見咗啊，知唔知啊？依家走嘅唔係你個女啊，唔係你身上嘅個女啊。咁係我弟女啊兩個都女，即係唔可以咁偏激咯，係咪？唔係偏激你啊！呢啲激啫呢啲。我舉手我講一句落去我阿啊！媽都好好練嘅，係咪？咁都中風咁多年啦，我弟婦都冇嚟睇過佢。我講一句落去啦。你講阿姐姐你講啊。女咧仔女照顧阿爸阿媽係天經地義，而且唔係話照顧幾年，係應該照顧一世到佢終老。呢個係第一，第二，弟婦係冇義務去照顧你嘅阿媽嘅，所以呢啲嘢你同你弟佬傾，明白嗎？聽到講嚟講去，你又係唔想出錢，又唔想出力嘅，有乜好傾啫？唉，聽到我就嚟絕經啦，俾你。久病床前無孝子咧就係咁樣嘅，你艱難啲啦，你細個佢都養到你咁大咯。任何人都唔會接受，任何人都唔會接受佢翻嚟。照顧我媽，即係話搬去佢嗰度住，冇係嗌佢照顧啊。咁搬去佢嗰度唔係嗌佢照顧嘅咩？見到佢已經咁佢篤眼篤鼻啦。我細路可以照顧噶嘛，唔係嗌佢照顧嘛。咁如果你細佬照顧，佢願意照顧，佢都翻到嚟照顧啦。問題係佢根本都唔想，佢唔夠膽，冇咗呢頭家姐姐，你要理解，你一定要理解。我想問下，做咩嗰啲咪冇腦嘅啫？你住人屋企同人哋照顧有咩分別啫？其實請個保姆就可以解決㗎啦，Miss Jo。係啊，我咪講過咯，大家出啲錢。乜嘢都係錢之過啫嘛，姐姐你唔好但係啦，佢養到你咁大，就你細個嘅時候有病，佢都咁樣車你去啦。或者又咁啦，你話你3000零蚊4000蚊一個月，你可以接你阿媽去你屋企照顧，叫你細佬每個月俾3000蚊或者2000幾俾你，你嚟照顧。唔少講呢個方法最好噶，你細佬俾翻2、3千蚊你跟住你照顧，係啊，咁就得啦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又唔使錢我阿媽走嗰日啊，你嘅弟婦都唔會出現嘅，因為呢種憎恨係一世嘅。比如係我都唔會出嚟，我都唔會見你細佬。你話啦，我真係過唔到呢關，你自己諗下。呢關唔係你諗下喎，呢個骨肉分離嘅喎，唔係點樣喎？你諗下喎，呢個係冇咗個女呢個人就會已經諗到嗰件事㗎，你明白未啊？因為呢件事可以避免嘅就係你阿媽貪玩冇責任，導致佢個女唔喺度。如果話你個女係有病有痛，真係醫唔到咁就慢慢過幾年會淡埋。但係依家唔係㗎，人哋個女身體健康嘅，係你阿媽佢爛乜嘢，去導致人哋個女冇咗，知唔知？另外，我想問下呢個大女咧，你話佢之前係缺氧，佢而家恢復到咩程度啊？佢而家點樣啊？佢依家都恢復到可以正常自己自理㗎啦，冇咩問題。自理咁佢嘅智商咧，讀書咧，做工咧？咁佢先16歲，佢都冇辦法去做嘢啦，佢喺讀書㗎嘛。你讀書係依家讀成咩樣啊？平時生活要唔要人照顧啊？唔使。缺氧嘅話唔係咁容易醫嘅喎，唔係話咁容易恢復翻原嚟正常嘅智力嘅喎。咁佢又唔係話缺氧好嚴重，咁都一切正常，都醫咗咁多年啦，都正常咗㗎啦。好下巴輕輕，你講得真係好你所謂正常，淨係可以自理就我哋正常啊？自己可以去廁所揾爸爸，之後可以休褲可以脫褲，自己可以沖涼，就都正常係嘛？睇你嘅知識個係嘛可能？讀書冇咁叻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加少少咁，佢其他嘢都係正常㗎。金吉，你換咗個名啊，金吉。我唔係金吉啊，你唔好成日覺得我係金吉先得㗎，小遠。佢到底係咪金吉啊？嗰隻嘢？唔係我唔係金吉，白吉呢個。我唔係金吉咧。你有白吉？白吉啦，你講白吉。千祈冇白吉就得啦。唔係金吉，其實我想講咧，姐姐啊，你唔可以將即係呢個你雖然你嗰個媽媽，就算佢有心好冇心好意外好乜嘢情況都好，佢導致咗個小朋友過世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係冇辦法，冇辦法，第二樣嘢埋喺個弟個傷痛。婦眼中，呢個係一個殺女仇人嚟嘅，亦都冇得改變嘅嘢嚟嘅。係因為佢哋一次嘅過錯嚟到發生呢件事，咁其實你點會可以擺個仇人？你叫個人去照顧自己個終身仇人喎？好嘢喎，呢個廣州嘅哥哥。有冇可能先？你可唔可以照顧一個終身嘅仇人先？仲要個大女未完全康復下，每日就勾起住當年嘅回憶，跟住就要照顧一個咁嘅終身仇人，係咪先？好啦，第三樣嘢，姐姐，其實咧我聽咗咁耐咧，有少少嘢想問一問你，你照顧你個媽媽嗰陣時，佢係咪可以自理正常㗎？你照顧嗰幾年，定還是佢好似而家咁要把屎把尿㗎？點解把屎把尿嘅時候你要人照顧咧？
咁佢中風正常就你去照顧係咪？咁佢依家咧，我媽媽咧就係第二次中風，咁之前我都有照顧嘅。哦，即係之前係可以治理嘅。二次中風麻煩啲二次咁樣有二次中風，咪乜開開心心？有啦，我家公4、5次啦已經。係咯。都係好問題啊！唔係啊，即係佢我意思係話咧，佢可能之前啲中風係可能面癱啊，或者少少隻手冇咁靈活啊，但係其實佢仲講到嘢啊，或者做到其他嘢嘅。但係佢而家二次中風其實係會更加嚴重，比之前更加嚴重。你講下，我好驚啊！屌我即刻食兩粒魚油先得。要佢服侍呢個咁嘅人嗱，咁我又咁講啦，我哋退恐怖啲咁講。如果你講到你嘅弟婦咁偏激，喂佢咁樣完全冇自理，冇得反抗，你擺佢嘅仇人隔離啊，得唔得㗎？會發生啲咩事啊，姐姐？會唔會有悲劇發生啊？你覺得？所以頭先啱啱連威嗰幾位姐姐都講得好啱嘅，你真係一係揾個護工，一係就你去照顧，一係就送去老人院，你冇辦法㗎，你冇可能同個弟婦去傾去照顧佢嘅，照顧唔到嘅。你諗下，每日就將當年嘅嘢去重演一次，去諗一次喎。你唔好喺人哋個身度撒鹽啊，大佬。唔係每日啦，係每一秒都喺度重複緊嗰個畫面啊，每一秒啊。嗱，山頭家你真係乜嘢啊？你係金雞個兄弟係咪？係啊，我係香港人嚟嘅，我都係香港人嚟嘅。哦，我以為你廣州人先。哦，唔係啊，唔好講啊，咁梗係啊，真係心如刀割啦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心如刀割啦，姐姐，你自己諗清楚啦，急錢啦，如果再唔得嘅，咪自己孝順啲，抵諗啲咯。個老母養到你咁大，你咪走翻去鄉下嗰度陪住佢終老咯，陪佢幾年嘅，佢蝦你路啊嘅，你就回歸家庭就係噶啦。咁我細路我都要照顧嘅係嘛，我又要做嘢喎。如果唔係咁，我點照顧到佢啫？咁你自己衡量啦，佢自己媽咪養到你咁大，再唔得嘅，咁你咪請個人咯，叫細佬夾咯。咁我相信你細佬都會執嘅。急錢你養係最好嘅呢樣方法。明白。你可以你照顧接翻你屋企，就你細佬俾啲錢你，就正夠就咁。你嗌你弟婦去接係冇可能嘅。一見到你阿媽，佢已經成日都回憶起呢件事，你將呢個人摧殘到成點啊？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我落去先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做嘢。係啊，得閒見面啊喂，你應該好靚仔嘅你又是。即係有時發姣啦你。有發姣啊，一掛住揾靚仔。好斯文啊把聲音，聽唔聽到啊姐姐？我知諗住之前我照顧咗幾年我媽，咁依家到我細佬照顧係咪？咁你細佬照顧好，你唔好再糾結啦。講嚟講去都你講唔通嘅，你哋咁。如果冇呢件事發生嘅話，你細佬唔會照顧講唔過去。問題有呢件事發生，真係每一秒都喺度受恨緊㗎。越見佢越提佢咧，就嗰種憎恨就越加深嘅，知唔知啊？商量啦，好唔好？商量下，同佢商量下夾錢，每人夾幾千蚊咯，請個阿姨咯，日頭咯，晚上大家頂咯。佢先3000零蚊、4000蚊一個月，其實你接翻去照顧，你仲可以有啲心安。照顧你阿媽好唔好？你心知肚明，叫你阿細佬俾啲錢你，好過你2、3千蚊，你俾幾錢出去啊？唔通你仲要俾2000蚊佢啊？你本來先4000蚊一個月，你仲加心理唔平衡啊？冇喎，我4000蚊工資，俾咗保險先3000零蚊，我冇。咁咪3000零蚊，你咪攞1000零蚊，大家攞1000零蚊出嚟照顧阿姨咯。呢家隨便揾一個人啊，都要5000起步啊！請唔到人㗎，養老院又冇咁低。咁如果請唔到人嘅，你自己捱啦。你啲細佬哥咧，你就放喺屋企，叫你家婆啊之類照顧啦。如果再唔得嘅，你就叫埋你啲細佬哥過嚟一齊住就得啦。叫佢阿媽翻屋企住，可以照顧小朋友，佢又唔使上班，照顧阿媽得啦。叫個細佬俾啲錢佢。係啊，呢個方法係最好嘅。如果你再糾結嘅冇辦法㗎啦，咁你咪由得你阿媽咯。養公婆又唔使分離，又有吉，你又可以睇個細佬、細女。你樣樣都唔得嘅，樣樣都唔得嘅，只有一個結局，自生自滅。唔使老公冇分離咯，佢老公冇得吉咯，都係揾女人咯。自生自滅啊！如果聽唔聽到啊？你忍心嘅你就自生啦，你忍唔到嘅你就自滅啦。係啦，你唔想就剪，你又唔想啫。之前我媽第一次中風，我都照顧幾年，我點會忍心？你冇成日糾結，咁咪咁樣咯，唔好糾結啦。你講呢句又有咩意義啫？嗰個係你阿媽，咁係因為係你媽唔係弟婦阿媽，係咪？咁講呢個問題啦，姐姐。我係衰你個媽嚟㗎，嗰個係啊。咁唔講呢個問題啦，結束㗎啦。係啊，講冇意義，佢真係太盲塞啦。咁我哋俾咁多方法，你聽唔聽得入一個方法啫？聽唔入？唔聽得入嘅，只能夠順其自然，等待你媽媽百年歸老。即係話鄉下啲工資唔高，咁你鄉下啲人工都唔高噶嘛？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你到底制唔制啊？你講啦，鄉下工資唔高咪你嚟照顧啦，聽唔聽得明啫？聽得明啊！咁我驚明就得啦。我問我細佬攞錢係咪照顧我媽？咁我大婦如果佢到時又有意見，咁點好啫？咁你問咗先算啦。你直接連你就領佢嚟同佢傾呢個問題，冇理第息啦，咁就呢樣嘢就。你話照顧佢屋企係冇可能嘅，但係你要你細佬俾啲錢佢咧，呢樣係你細佬硬嬲到我對佢應該做嘅事，點咩？講得過去。
我就係驚到時，即係你下咗先講啦，驚乜柒啫驚？你未問，你未係啊，浪費咗時間。揾你細佬傾啊，唔係揾你弟婦傾啊。